今日係 Miranda 姊妹為我哋證道。好，弟兄姊妹平安。咁咧今日咧就冇 PowerPoint， 咁啊希望都仲有 Power。先啦 ，OK。咁啊喺我分享之前咧，就想講少少一啲嘅經歷啦。就點解我今次會揀呢個題目？咁我上年年尾嗰陣時候咧，就去咗土耳其，去咗Turkey。咁 Turkey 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佢個時差同我哋咧係爭好遠嘅，啱啱一刻鐘。咁咧，我平時都 jet lag 噶啦，去 Sun Travel。咁但係咧，嗰次就真係嚴重嘅 jet lag 啦。咁啊，去到就夜晚黑啦，開始就準備瞓覺噶啦。其實應該去到酒店嗰陣時候。咁啊，我同我仔去到先嘅。咁啊，瞓唔着啦，梗係，right？咁啊，喺度望住天花板，係咁樣兩個喺度，即係等。終於咧，等到3點幾鐘啦，我哋都放棄瞓覺啦，直接開埋眼燈。咁我個仔咧就即係抄嘢食啦，睇下邊度早餐，Turkey早餐好出名噶嘛。咁就睇邊度做早餐咧就係好食啊咁。咁唔知點解咧，喺度揾嘢食嘅時候，準備幾時出門口好咧咁。咁仲好黑噶嘛。咁5點幾鐘突然之間咧，好大聲咁咧廣播喎！我話哇，咁冇公德心啊嚇！咩睇咩廣場操啊？點解咁早啊都未光咁？諗下唔多似話，我唔識聽嗰啲 Turkey 話咁我。咁我發覺原來諗下，因為咧佢哋土耳其咧係一個穆斯林嘅國家嚟噶嘛，回教國家。咁佢哋係守呢一個嘅 Five Pillars of Faith 嘅。咁就即係咧，其中第2個咧就係每日要5次嘅祈禱。第一個祈禱咧就係天未亮嘅時候咧，佢哋就祈禱啦。咁好齊心嘅喎，即係所有嘅清真寺咧就喺度廣播啦咁樣。咁我心諗唔使等啦，係咪都醒晒啦？大家都咁，我哋就落街決定食早餐啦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逛咗2逛咧，今日到午餐咯喎。咁又揾嘢食，我哋又揾午餐食。咁我個仔就話咧 ，Turkey 嘅雪糕咧就好出名嘅咁。我哋又揾 Turkey 雪糕啦。咁我揾一間就好出名嘅。唔該啊，Hardy 俾我哋 slide。係啦。咁咧左手邊我左手邊啦嚇嗰個咧就係個雪糕屋啦。咁好細間嘅啫。咁啊好開心，諗住食 Turkey 雪糕。閂門喎，去到12點幾鐘閂門喎。我冇搞12點幾鐘閂門。咁之後咧我就發覺隔離咧其實係一間清真寺嚟嘅。已經跪到咧出晒出邊啦，冚唪唥咁趴晒喺地下度祈禱。咁我同我仔講，我話咁點啊？我哋等唔等下咁？喂，梗係等啦，你唔等啊？食雪糕啊嘛咁，我企喺度等啦。咁所以我影咗幅相嚟同佢哋。咁啊等，我其實好即係好幾震撼啊嗰個 moment。點解咧？佢哋祈完禱之後咧，個個揸住張又唔係隻嗰啲叫咩箭褥。有大有細，一個一個咁樣就翻佢哋工作嘅崗位，開店嘅開店，翻工嘅翻工。咁我哋就好開心啦，因為間雪糕屋開啦嘛。咁我個仔就去買雪糕啦。咁中間嗰個就係我個仔，就食雪糕啦佢。我都有份食。我唔知大家有咩感覺？嗰陣時我嗰個感覺咧真係好震撼。頭先我哋祈禱嗰陣時都為班穆斯林祈禱啊。我唔知道佢對嗰個神有幾真心。但係一樣好肯定嘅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好認真啊！覺唔覺得啊？真係好認真啊！即係如果咧，我哋好似Carissa 嗰個祈禱咧，如果啲穆斯林信晒耶穌嘅話咧，肯定係一個好嘅基督徒佢，因為佢哋真係對佢哋嘅信仰非常之有信，即係好認真啊！咁啊，係啦，所以我就揀咗今日嘅題目咧，就係一個上行之詩嚇，即係講到咧，我哋應該點樣起到去見神咧咁。咁但係我未講之前咧嚇，我就想即係呢個就係講我哋應該點樣做。但我覺得咧，我哋應該要知道神係點樣做嘅嚇。咁啊，但我未講之前，不如我哋做個祈禱先好嗎？親愛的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。主啊，我多謝你，因為你揀選咗我哋。所以今日嚟嘅我哋都係一個朝聖者，我哋都好有心嚟到去見你。係今日主啊，我哋感謝耶穌基督，你為我哋
捨身喺十字架上面。所以今日我哋唔需要守呢啲規條啦，我哋喺你嘅裏邊已經得自由。所以為到咁樣我哋感謝你。但我相信爸爸你係好想我哋對你都係好認真嘅。所以今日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我求聖靈你親自嘅同你講說話，叫我哋嘅心係開嘅，叫我哋嘅心藏得住你嘅話語，叫我哋嘅心能夠活出你自己嘅心意。我哋有冇祈禱交託奉耶穌嘅名求？阿門。係啦，咁先係講下，我覺得一個好關鍵嘅就係究竟神想我哋點樣咧？如果你睇翻聖經咧，由創世記到啟示錄咧，其實神有一個嘅好忠心嘅講俾我哋聽，佢係想點嘅。嗱，創世記嘅時候，呢一開始咧就6日創造啊嘛，頭4日咧就係講到點啊？第一日做光啦，第二日做咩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到天空啊嘛，係嘛？穹蒼啊嘛，就將水分上下啊嘛，所以即係聖經好有智慧嘅，知道即係空氣有水。OK， 第3日咧就做海啊，即係分開海同埋陸地，咁同埋咧陸地上咧就出青草同埋樹木啊嘛。第4日咧就做星星、月亮、太陽啦，定晝夜、定節期，搞掂晒呢啲嘢，安排好晒之後，神開始做生命啦，即係生物啦。第5日神做海先啦，海裏邊嘅生物，然後做天裏上面嘅生物。做完即係動物之後咧，神就開始講一個好緊要嘅說話。佢話咩啊？佢話神就賜福俾所有嘅一切，說滋生繁多，充滿晒水啦天空。之後第6日神就做地上嘅動物啊嘛，同埋人類。神又講咗同一句說話，佢話要賜福俾佢哋，同埋叫佢哋乜嘢啊？繁衍增多。嗱，呢個好關鍵啊。OK， 咁我哋下一個 slide 唔該。咁咧，神做咗人之後咧，人有少少唔同嘅，除其他生命唔同嘅，因為人咧係聖經講係照住神嘅形象做噶嘛。同埋第二樣嘢咧，神俾我哋有權柄去管理晒呢啲嘅嘢。最重要咧就係講到咩啊？神俾咗伊甸園，將人擺喺伊甸園。你發覺喺伊甸園嘅時候，神同我哋嘅關係好點啊？好親密嘅喎，冇攔阻噶，我哋可以同神講嘢噶。人與人之間都冇攔阻噶，兩公婆唔好話，你剝晒衫咁醜怪咩啊？赤身露體並不覺得羞恥。喺嗰個時候咧，所有都係 wonderful、very good 嘅，全部都係冇攔阻，冇一個嘅羞愧嗰個心。你發覺成啲聖經咁厚啦吓，得2章啫，係咁樣嘅啫，之後一路都搞唔掂啦。OK， 點解咧？下一章，神咧將俾人類咧有一個命令，佢話所有園裏邊嘅果子你都可以食，就係一棵你唔可以食，就係咩？分辨善惡嘅樹，嗰個果子你就唔可以食，因為食咗之後咧你就必定死。嗰個死咧唔係話瓜老襯啊咁樣嗰種死法，係一種嘅同神永遠嘅分離。所以自此之後咧，呢個可以同神嗰個直接嘅溝通咧冇咗啦。人仲可唔可以住喺伊甸園？唔可以。與神同住呢一個嘅親密嘅關係咧被破裂。咁之後神用咩方法去維繫咧？似乎神係好想同我哋喺埋一齊嘅。所以神咧喺後來之後咧，一路創世記講到咧，神就同人立約啦。所以話咧，我哋嘅神係一個立約嘅神。第一個約咧就係同挪亞立噶啦。OK， 挪亞記唔記得係邊個啊？方舟係嘛？點解而家我哋 raining 啊？前嗰排成日 raining 啊，落雨啊，落雨之後有乜嘢啊？有彩虹。因為當時嘅人咧點樣講啊？聖經罪惡好大啊，終日思想嘅盡都是惡，所以神要重新洗牌，將成個世界所有 wipe out 晒，留翻挪亞喺當時係被稱為義人。所以聖經點講咧？佢話神咧要當神用咗呢個洪水滅世之後咧，神同挪亞立約，佢話我要賜福俾挪亞同佢兒子，要佢哋生養眾多，遍滿全地，講同一樣嘅嘢。然後用乜嘢啊？彩虹為記係咪？就試過叫做彩虹嘅立約，以彩虹立約為記，佢從此之後不再用洪水嚟到滅世。第一個約吓，之後咧神揀選咗亞伯拉罕同埋佢嘅後裔啊嘛，以撒雅各。係嘛？呢一個咧就亞伯拉罕嘅約就係要乜嘢啊？要佢哋，佢話咧我要賜福俾你，我要與你同在，要萬國都因你嚟到得福，我要賜福俾你，叫別人都因你而得福。所以呢個約咧就係同以色列咁
以色列嚟到立嘅，因為亞伯拉罕就係以色列嘅祖先啊嘛。你發覺咧，所有嘅呢啲嘅約咧，都係想一樣嘢，就係神要同你可以同我哋一齊，同埋賜福俾我哋。睇唔睇到個 pattern 啊？開始睇到啦吓。咁之後咧，越嚟越多人啊嘛，所以神要立另外一個約啦。呢個叫做西乃山嘅約，或者國語就係西奈山。OK。咁你聽到西乃，即係可能你就咩嚟㗎咁樣。如果我講十誡咧，你就知我講乜嘢係嘛？十誡好出名。咁你十誡又講到律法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發覺咧，嗰個西乃山之約點解咁緊要？唔係淨係嗰個律法嘅本身，而係背後嗰個應許。究竟神立呢個約為咗乜嘢？我哋睇翻去經文下一個，一齊讀啊！唔該。現你們若是實在聽我的話，遵守我嘅約，你們就必在萬民中作屬我的產業。你們要歸我作君尊嘅祭司和聖潔嘅國民。唔該，呢度講到咧，神想我哋遵守呢個係想做乜嘢？所以我哋能夠成為佢嘅產業，成為佢聖潔嘅國民。你發覺聖潔呢個字 holy 咧，係喺出埃及記先有嘅啫，創世記係冇講到嘅。即係話咧，holy 呢個字聖潔咧，開始 introduce 晒從呢一個出埃及記。原來神咧呢個係聖潔咧，係神一個位格嚟嘅。咁乜嘢係聖潔咧？如果你睇利未嘅就清楚啲啦。即係你咪自己點講啦？佢話你哋要聖潔啦，因為我即係神咁講啦，我是聖潔的。聖潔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分別出嚟咁解。分別出嚟咧係俾神嚟到歸俾神嘅，係唔屬於呢個世俗嘅，係冇罪嘅，係冇污穢嘅。咁就係聖潔啦！哇，我哋嘅神係聖潔噶 ，OK？ 咁所以你發覺點解嗰陣時候伊甸園嗰陣時候神要趕人走咧？因為唔係佢哋會死，而係佢哋對罪嘅認知已經唔同咗啦。因為佢哋不再喺神嗰裏邊分別為聖，佢哋離開咗神嘅呢一個嘅聖潔呢個約。咁好有可以做，即係神揀選咗佢啦，要佢哋做聖民。咁當咧呢個神咁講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啲人點樣回應咧？啲人嗰陣時好以色列人好咩嘅喎，拍下心口佢話：神你講乜嘢，我哋一定會聽嘅，照足一定要遵行咁樣。咁你估實際上係點樣咧？係嘛？即係當神講完十誡之後啦，哇！十誡好犀利，係咪好犀利啊？你以為？完全唔係下一張，唔該。好似拍恐怖片咁嚟，好唔好啊？係點樣啊？又行雷又閃電，震晒咁樣，冒着煙啊，個個都震，遠遠地站着，都唔敢行埋去啊。OK， 仲同摩西講過，你唔好俾你嘅神咧，唔好讓神同我哋講嘢，一講嘢就死啦咁樣。係完全係驚到咧，唔可以貼近神。咁終於點樣咧？所以摩西咧。就要自己，神就話你自己一個人上山啦，你唔好俾啲人跟住你。咁啊，摩西自己上山。咁上咗山之後咧，神就把好多嘅重要嘅更加即係好多 detail 講出嚟啦。其中一張 detail， 下一張唔該。神教導啲以色列人要做乜嘢咧？你哋要建造聖所，建造會幕，可以點樣啊？使我可以在他們中間居住啊！神一路以嚟都有一個好清晰嘅目的，就係想喺我哋中間居住啊！所以佢搞咁多嘢，又要守律法，又要起聖所，又要可以喺呢一個會幕，做乜嘢啊？就係想同我哋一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大家記唔記得十誡頭嗰兩誡係咩啊？考你哋啦，都出名下噶啦，唔記得？記唔記得？除我以外咩啊？唔可以有別的神啊嘛，之後係第二個咧，係啦，唔可以挑偶像。點知摩西都未落翻山就 OK， 下一張唔該，就已經犯咗頭嗰兩個啦 OK， 又拜偶像，起又整偶像又拜啊咁樣。啱啱先聽完啫係嘛？講十誡嗰時佢哋仲係震晒咁聽緊嘅 OK， 佢哋完全收到噶。唉，咁啊，即係得唔得啊？唔得啦，好明顯。個摩西激到點啊？連塊石板都抌爛埋 ，OK。咁之後就神叫你再起過啦，咁再整過一個。咁之後咧，佢哋都有聽話喺35到39章咧，以色列人的確係起咗會幕，的確起咗聖所。OK， 因為呢個係神叫佢哋咁樣做，so that佢能夠喺嗰度
與佢哋居住啊嘛。喺出埃及嘅最後一章咧，唔該下一章。結果係點樣咧？佢係當時啲雲彩遮蓋晒個會幕啊，耶和華嘅榮光充滿咗帳篷啊。摩西入唔入到裏邊啊？幾搞笑啊！連摩西自己都入唔到裏邊 ，OK？ 咁點入去啊？都人點同在法？你摩西入唔到去，即係唔得啦，即係搞唔掂啦，仲係所有先有利未記啊嘛。因為就搞唔掂啦，咪整個利未記咯 ，OK？ 利未係12支派嘅其中一個支派，就係做獻祭噶啦。下一章唔該。所以接翻住呢一個嘅埃及嘅最尾嗰章，就接翻第一章嘅利未記講乜嘢啊？佢係耶和華從會幕中呼叫摩西啊，摩西仲喺出邊 ，OK？ 神喺裏邊喺個會幕裏邊去呼叫摩西啊，你幾搞嘢啦？咁然之後咧就話嗱。你要點點點叫啲人，你要去用牛群裏邊、羊群裏邊去獻祭。點解要獻祭呢？咁下一章唔該。So that 我必在你們中間安置我嘅居所啊！我嘅心也不厭棄你們。我要在你們中間行走，我要作你們嘅神，你們要作我的子民。神好清晰，一路以嚟都冇變過心，就係想喺我哋中間。點解下一章唔該？點解獻祭係可以呢？因為原來利未記解釋到咧，動物嘅血裏邊咧係代表生命，血裏邊有生命，所以可以代贖。但係原文代贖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即係 cover over 咁解，即係遮住就 OK。我一定唔會聖潔過你。我又肯定讓你一定唔會聖潔過我，因為點解？因為耶穌基督嘅緣故，一次已經搞掂晒啦。我哋已經係聖潔噶啦。同你隔籬嗰個講，你係聖潔噶。我哋係 being made holy by 人係聖潔嘅，因為耶穌基督嘅血嘅緣故啊嘛，係咪？同埋點樣講到啊？我哋係永遠得到完全啦，我哋已經 perfect 啦。唔係因為要慢慢你更加好、更加成聖，因為耶穌基督嘅緣故，我哋已經係成聖啦。我哋係聖潔，可以點講喺呢度？因為耶穌嘅緣故，我哋坦然無懼啊！使唔使震晒啊？唔使震晒，我哋坦然無懼嘅，去到至聖所啦。至聖所即係乜嘢啊？神嘅同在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已經可以進入神聖潔嘅同在裏邊啦，因為我哋已經係聖潔啦。係咪要哈利路亞？係啊，真係哈利路亞耶！哈利路亞，其實可以講完啦。咁之後咧，耶穌升天啦嘛，耶穌復活。咁點算啊？我哋下一章唔該。乜嘢係聖靈啊？聖靈就係耶穌喺你嘅心裏邊啊嘛。因為耶穌話我走啦，點樣？佢叫天父差派聖靈嚟到嚟與我哋同在啊。所以聖靈就係耶穌，就有隻細路仔嘅詩歌就係耶穌 in your heart 啊嘛，係 true 噶，因為藉住聖靈耶穌就 in your heart 喺你嘅心裏邊。呢度講到乜嘢啊？佢難道你唔知道你就係神嘅靈住喺你哋裏邊咩？神嘅靈就係住喺我哋裏邊，藉住聖靈。今日不但止係我哋，其實聖靈係藉住教會。下一章唔該。今日耶穌話喺彼得前書咁講，佢話主係活石，耶穌係活石。凡係去到佢面前嘅，你哋都係好似活石咁，要被建造成為靈宮啊！咩係靈宮啊？就係神嘅居所啦。話俾你隔籬嗰個聽，今日你係一個活石，我哋全部人都係呢一個靈宮，就係神嘅居所。所以一個人做唔到基督徒噶，我哋全部加埋先係神個聖所啊！藉住聖靈，教會成為神嘅居所，係咪好哈利路亞？真係好哈利路亞。好，最尾啦，新天新地 ，OK。我都頭先講過啦，我話創世記到啟示錄都一個心願，神就係要咩啊？建立佢嘅同在喺人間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新天新地咁講，啟示錄21章，佢話看啊，神嘅帳棚在人間。所以點啊？佢要我哋同住，我哋要成為佢親自要我哋同在，我哋要成為佢嘅子民。呢個就係翻去伊甸園嗰個嘅光景啦。所以我好中意伊甸團契嘅個名，真係改得好嘢。呢個就係神嘅心意，翻去原本伊甸園嘅時候，同神係完全冇攔阻，永遠喺埋一齊。呢個係新天新地嘅景象吓。OK， 下一章。
我終於可以講跟編導啦，但係都好似冇乜時間咁樣。OK， 上行之詩 OK， 詩篇有150篇，其中嘅15篇咧叫做上行之詩，係有120章到134。我哋知道神嘅心意。今日咧，我想藉住呢個詩歌，究竟神想我哋點樣啦？其實咧，上行之詩就係呢一班人，係舊約嘅呢啲嘅詩人，佢點樣個心態嚟到去見神？我覺得可以俾我哋一啲好大嘅警醒啊！有4個點，但係呢4個點咧，唔好覺得係一個嘅步驟，一個一個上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係一個 cycle 嚟嘅，你不住嘅呢4點都要重複又重複咁做，直至到我哋見翻天父為止下。第一個啟程開始，第一個要對付嘅好明顯就係罪啦，因為有罪點樣，我哋就冇法子翻到神嗰度。下一章喺120篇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詩人第一樣就 address 一個問題啦。佢話耶和華，求你救我脫離說謊嘅嘴同埋詭詐嘅舌頭，唔好就我哋寄居咗喺呢個米設啊、基達啊咁。哎呀有禍啦，因為佢我和恨惡和平嘅人同住得太久啦。呢度有兩個誤解，好似話呢班詩人梗係覺得自己冇罪啦，唔好要我同啲罪人住啊，我冇罪啊咁樣。但係後來你發覺唔係咁講噶喎，詩人又話咧，即係如果神你監察罪孽咧，誰能站立得住咧？嗱，神必拯救我脫離罪孽。所以詩人係知道佢自己有罪嘅，呢個唔係講到佢冇罪。第二個誤解就係話咧，哎呀，我好聖潔噶，我你就衰過我啦咁樣，所以我唔想黐住你咁。但係你發覺呢個唔係耶穌嘅教導啊！耶穌嘅教導係點啊？佢同罪人食飯噶嘛，咁所以又唔係咁意思。點解講乜嘢嚟咁？第一個你睇到脫離說謊同詭詐嘅舌頭。詭詐舌頭咧，呢度我唔夠位寫啊，因為冇 call 落去。佢形容到詭詐舌頭係乜嘢啊？詭詐舌頭就好似勇士嘅利箭啊！勇士嘅利箭係點樣嘅 arrow 啊？利箭係點樣噶？射出去就翻唔到轉頭噶啦嘛，出就飆噶啦嘛，係嘛？同埋一出就見乜嘢啊？好似小李飛都一出就見咩啊？見血啊嘛！所以你一出去呢個詭詐舌頭咧，就一定係傷人嘅，同埋翻唔到轉頭。哇，好厲害喎呢一樣嘢！同埋咧，佢話咧，佢恨惡人，即係啲唔係即係遠離神嘅人啊。個重點就係同住得太久啦，太耐啦，同佢哋。下一張唔該，或者我講個比喻俾你聽啦，你明白我講乜嘢？呢個咧喺土耳其影嘅 ，OK。咁咧呢個叫做咧棉花堡。點解我要講呢個咧？咁啊棉花堡咧就呢啲唔係雪嚟嘅喎 ，OK， 好熱辣辣嘅嗰陣時仲。咁呢棉花堡咧呢啲係一啲嘅礦物嚟嘅。咁佢有啲流水咧，水咧即係啲泉水流落嚟。咁 suppose 咧就溫泉好熱㗎嘛啲水，但係因為佢流到落嚟嘅時候咧，呢啲水已經唔熱啦。如果你記得啟示錄講過咧，7個教會其中一個老底嘉教會，你哋好熟呢個字啦，不冷不熱。點解神咁唔中意不冷不熱咧？佢話我巴不得從我口度吐出嚟啊！咁其實暖水幾舒服啫，係咪？就係太舒服，因為熱辣辣你就話好興奮啦，係咪？冷都還好喎，因為你唔中意喺冷嘅裏邊，你會想離開呢個冷。呢隻係我隻腳嚟嘅 ，OK？ 你考咗我隻我隻腳嚟嘅，因為暖粒粒好舒服，你根本就唔想走嘅。問題就喺呢度啦。今日咧唔係話你犯咗罪咧，神唔會饒恕你。個問題係你根本就唔覺得自己犯罪啦，已經，因為你已經太耐係咁樣啦，你習慣咗好舒服，冇乜所謂啦，已經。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下一張唔該。我牧師介紹呢本書咧好多年前噶啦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OK， 咁佢第二個 principle 寫得非常之好嘅。佢係乜嘢咧？佢如果冇悔改，根本就唔會有饒恕。下一張唔該。佢 call 咗咧呢個哥林多後書一段經文，保羅寫嘅。佢話咧有兩種嘅 sorrow 啊，兩個嘅憂傷，一個從神嚟嘅憂傷，一個咧就係從世俗嚟嘅憂傷。啊，唔知講乜吓？我講個比喻俾你聽。邊個揸車快啊？呢度 Alan Lau 啦，咁 Alan Lau 咧就本來65米 speed limit，佢揸咗95米，咁佢就試咗張 ticket 就500蚊，哇！佢好唔開心啊！即刻，咁你話佢因為食咗張 ticket， 因為佢犯得快，佢唔開心啊？定因為食咗張 ticket 佢唔開心咧？因為500蚊，咁之後咧佢就買咗個 radar detector 啦 ，make sure 唔好下次唔會喺警察捉佢之後就俾人捉到。
咁呢個係咩憂傷啊？實在憂傷，因為佢唔係因為犯罪憂傷喎，佢因為俾人捉到所以憂傷喎。係呢度講到兩種憂傷。如果係俾世人捉到憂傷嘅呢個世俗嘅憂傷，結果係點啊？招致死亡，因為佢唔會悔改嘅，佢都唔係覺得自己唔啱，佢唔開心，因為俾人捉到啫嘛。所以點解今日咧我哋好緊要呢樣嘢？今日學有一個叫 repetitive sin 啊，你一定犯，成日都犯，點解改極都改唔到咧？因為你已經唔覺得係一個問題啦，你已經習慣咗，你覺得係 OK 啦，你 buy in 咗呢樣嘢啦，你唔好以為咁係 OK 喎。神話你都唔覺得係唔啱噶，我點樣饒恕你啊？你都冇覺得唔啱，即係你都覺得唔係罪嚟噶，咁冇得饒恕啊！根本個 key 就係今日撒旦點去攻擊我哋啊？因為我哋已經收攬咗太耐啦，我哋已經忘記咗我哋其實需要悔改嘅。今日求神幫助我哋吓，就一樣嘢，我唔知係乜，你先合埋隻眼諗下，有啲乜嘢其實你覺得神應該係想我咁做嘅，我冇咁樣做，但我已經習慣咗太耐啦。求神幫助你，從神而嚟嘅憂傷。今日神嘅靈感動你，跳出呢個框，唔好俾佢呃咗，唔好話咁耐啦。係唔啱嘅就係唔啱，無論你係應該做嘅唔做，或者唔應該做嘅你做，都可能係犯罪。求神俾我哋有一個嘅悔改嘅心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只有悔改嘅心喺神裏邊嘅憂傷，我哋先得救，神先可以饒恕我哋。下一個唔該，第二個係過程啦。其實神咧好着重喺我哋上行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佢係好希望咧佢嘅子民內在嘅生命嘅建造。所以一路咧，我哋其實每日都要經歷神。我哋學可能有高有低，但我哋要學習信靠，我哋要學習感恩。讀下一章唔該，一齊讀唔該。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，建造的人就枉然勞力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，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。呢個咧好難講到嘅，因為要你自己親身嘅經歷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冇一樣嘢係咁巧嘅，每一樣嘢都係神安排 ，so that 你能夠經歷佢嘅信實。冇時間咧，好快 OK。我講兩個見證好快。第一個咧就係講啲近啲 OK。呢兩個禮拜咧，其實我好 frustrated 嘅。唔係因為我要講道，都係噶啦。不過係因為咧，我係開 Chinese school 嘅，開咗間 non-profit 嘅 Chinese school。咁咧，我將所有我嘅教導嘅 material 啦，我嘅學生嘅溫習都擺晒上網，所以我嘅網咧基本上就係我嘅 Chinese school 嘅運作嘅一個重要嘅元素嚟嘅。咁我就唔知發咩鐵壇咧，我就想搞啲嘢啦。OK，咁我打電話俾即係我嗰個 hosting 嗰間公司，又搞唔掂我。我話你幫我搞得唔得？佢話得，我罰你，即係差除你錢啦，你幫你轉去另外一個 system 度啦，咁樣收我1100蚊，已經谷氣啦。OK，唉，我好啦，你幫我搞掂佢。點知一句唔該咧，搞到全部 crash 晒，連開都開唔到咁滯。咁我就好興啦，我話你唔好搞咁多，你幫我 reverse 翻變咗原本咁樣。但變咗原本我都冇用㗎，唔知點解。佢一掂過之後咧，就衰噶啦，隔一日咧，每隔一日咧都 crash 嘅。咁佢話俾我聽啦，我話你個 website 太舊啦，10幾年啦已經，你重新 rebuild 過啦咁。哇！我心諗你唔好嚇我啦，我做咗10幾年啦已經，我話要由頭標過，我退咗休噶咯喎，我話咁我點標啊？都係嗰陣時都係 Chris 幫我整個 base，我慢慢加落去噶嘛。我真係好拗頭，我心諗我話死啦今次咁我祈禱神啊，係咪真係要我完全退休咧？我話我唔搞唔掂啊，我真係。咁我又呼求神，我話如果係你幫我啦。上個禮拜六我翻嚟，之後家長無啦啦同我講，佢話 Miranda 你個 website 係咪有事啊？使唔使我幫你啊？咁我話咁好，你去幫我，我好啊。我話你係咪整 website 啊？佢話唔係啊，不過我識噶咁。咁我就好啊，咁你幫我啦咁。咁我心諗你真係咁易幫我搞掂佢，睇唔好 crash 佢啫咪？我俾咗個 password 佢，佢每日朝頭早7點零鐘就 text 我啦。佢話我做咗啲咩咁。我又冇 hire 佢，又冇寫交晒學費嘅，其實佢已經咁我話差唔多搞掂晒啦已經。佢將我 rebuild 個 website 真係由頭到 rebuild 過晒，然之後整埋 robo-site，搞掂晒我10幾年嚟想搞嘅嘢。哇！真係你話唔係神嘅幫助係咩嘢啊？真係好 high 都有呢我講另外一個見證。
呢個慘啲，呢個就好耐之前噶啦，冇乜人知嘅啫。我10幾年、20幾年前我記得我生我個仔嗰陣時候，因為我係胎盤跌落，我住醫院嘅我要，咁啊可能係因為 C-section 啊嘛，咁我要用麻醉藥，可能嗰人見我咁耐都唔喐咧，就即係落重咗，個 epidural 落到幾重啊我諗，因為完咗之後咧，我去唔到廁所啊，pee 唔到啊，屙尿屙唔到，咁我同事講我大佬我好辛苦好急啊我，佢話你飲多啲 juice 啦。你飲咗咪要出噶啦嘛，一定咁就得噶啦咁。咁係咁飲 juice 咯。我由朝頭早去飲到夜晚黑都唔屙喎。哇！我個 bladder 大到好似吹脹咗個波咁啦。我坐踎喺廁所度，我喺度喊啦。我同神講，我話真係最基本咧，唔使教噶啦，係嘛 ？BB 出世就會屙 BB 噶啦嘛。我同神講，我話即係已經去到極卑微啦，已經嘅地步啦。我話神，你救我啦咁。哇！知突然之間咧，我背脊痕喎，咁我咪拗痕啦。我一拗痕咧就 release 啦。我就知從嗰日我學識一樣嘢，唔好 take things for granted 啊。每一樣嘢都係恩典嚟噶，唔係你覺得係一定必會發生。每一樣嘢都係因為神 enable 咗嘅恩典。所以學習點樣啊？感恩，學習信靠，唔係耶和華建造嘅。你枉然努力，唔係耶和華看守嘅，你枉然警醒。每一樣嘢都從神而嚟，有嘢發生咗嘅，感恩係神帶領你。第三個喺132篇呢，其實係上行之先嘅中心同埋高潮。記得頭先我哋講過啊，神想要乜嘢啊？神最希望嘅係咩嘅心願？與我哋同在，係啦，神嘅心願與我哋同在。但係呢一個唔係單方面嘅，係雙向噶。神想同我哋一齊，我哋都想同佢一齊。呢個就係上行之詩個關鍵。好，下一章唔該，唔夠時間一齊讀啦，我就講啦。OK，呢個咧係大衛嘅詩嚟嘅。佢話咧，我唔用我眼睛瞓覺，唔可以打盹，直到我同耶和華揾到個居所啊！大能者嘅居，即係大能者，即係神啦嘅居所。你要知道呢個背景，寫呢個詩篇嘅時候，大衛已經做咗皇帝啦。佢係以色列同埋猶大嘅王，所以佢唔喺度呼求緊神幫佢嘅，佢係喺自己嘅黃金時期。佢嗰陣時佢求啲乜嘢咧？因為嗰陣時候咧，約櫃咧，以色列人諗住揸住個約櫃就打勝仗噶啦嘛。喺幾十年前即係20幾年前嘅時候咧，佢哋就以為揸住個約櫃打勝仗，點知梗係唔得啦，因為佢哋根本就係叛變咗啦嘛，所以就輸咗啦場仗。不但止輸咗，連約櫃都俾人俘虜埋，所以20幾年啦，個約櫃都唔喺以色列人嗰度。當大衛成為咗皇帝之後，佢第一個心願就係想幫約櫃搬翻嚟。佢明白神嘅心意，想同我哋同在，因為呢個都係佢嘅心意，係嘛？我要搬翻神嘅居所同我一齊。如果唔係，我哋瞓唔到覺。所以點解即係其實真係好，即係大衛真係實至名歸嘅。佢真係聖經講到佢係咩？A man after God's own heart 啊，合神心意嘅人。佢真係一個合神心意，佢知道神嘅心意係乜嘢，因為佢自己都係咁樣。咁之後神都 honor 佢，係嘛？所以耶穌係點樣啊？耶穌係從大衛嘅 bloodline 出嚟噶嘛？係嘛？同埋神自己講回應喺13節嗰陣時候，神回應佢係嘛？佢話我定意揀選咗錫安，即係神嘅子民，我定意將我居所喺呢度，我要住喺嗰度。好，第4個唔該，傳遞。我哋信仰唔係淨係雙向嘅，其實係包圍式嘅。我哋嘅信仰係可以流出嚟嘅。好，下一章唔該。喺最尾嘅上行之詩咧，有2章133同134作為結束。佢講到一樣嘢，佢話弟兄和睦同居，何等嘅美，何等嘅善。佢話呢個係有命定嘅福樂啊！所以134章係講到喺錫安裏邊，喺神嘅歌頌裏邊，神就會賜福俾你哋。今日咧，我哋需要合一，因為當合一嘅時候咧，神嘅祝福、命定嘅福啊，先可以臨到我哋嘅身上。所以我哋需要合一，而呢一個嘅合一咧，係令到喺神嘅愛裏邊咧嘅合一咧，令到咧我哋成為一個嘅管道，
叫神嘅福氣臨到，叫更多人要嚟到，係嘛？但係你發覺咧，合一係好難嘅，其實，因為大家都唔同 department， 好難合一。咁我想借用咧保羅一個經文，即係澄清一樣嘢。因為咧，保羅曾經喺哥林多前書咧講到，佢用呢一個賽跑啊嚟到去比喻我哋點樣去攞獎，係嘛？佢話你唔知道場上賽跑都只有幾多人得獎啊？得一個人得獎咋，所以你一定要咁樣跑法。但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場賽事咧唔係一個比賽啊！你隔離嗰啲人唔係你嘅 competitor， 我哋係你嘅 competitor 係邊個啊？你嘅 competitor 係你自己。神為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個生命嘅冠冕，你要跑得完。神擺你安排你乜嘢，你好好嘅跑好你自己條路，咁樣嚟到攞呢個冠冕。所以今日咧喺呢個嘅上行嘅呢個跑道上面咧，有人跑得快啲吓。如果你係跑得快啲嘅，有時候我哋擰翻住面啦，望下跑得慢啲個，鼓勵下佢哋，好唔好啊？幫下佢哋，唔好灰心啊，唔好灰心啊，快啲跑啦，繼續跑。跑得慢啲嗰啲又唔好話，哎呀，人哋咁遠啦，已經去到。我哋加快啲好唔好啊？努力啲去跑，接受鼓勵，接受安慰。今日可能你停咗好耐啦，休息夠啦，歸隊啦，好唔好啊？去翻呢條路度跑。我哋大家都係上行之詩裏邊度跑緊，好唔好啊？最後咧，我想用一個嚟到做結束嘅最後呢節，我哋一齊讀啊！唔該。人對我說：我們往耶和華的殿去，我就歡喜。今日咧，你哋翻嚟咧，我好歡喜，好開心係嘛？你同你隔籬嗰講，你今日翻嚟，我好開心。其實喺 parking lot 見到你，我已經好開心。所以容許我咧，成日坐喺後邊，因為每一次你入嚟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係咪？係咪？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心願，神嘅心願，更多人翻嚟，因為佢哋翻嚟一齊嚟到敬拜我哋嘅神，我哋就開心。我哋都係同路嘅人，好唔好？讓我哋同心合意嘅嚟到咧合一嘅嚟到跑，我哋拖住挽手嘅向前行，向上行。好，我哋請天馬傳隊上嚟啊！我哋一齊祈禱下，我哋做個祈禱啊！親愛巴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多謝你今日每一個喺呢度，我哋一齊敬拜你嘅人，我哋今日都喺度上行緊，我哋嚟到仰望嘅，嚟到仰面嘅，嚟到去歡迎神你嘅同在。知道爸爸今日你就係最中意嘅就係同我哋一齊。我哋今日話我哋都係啊，爸爸我哋好渴望同你一齊。所以我求主你今日用你嘅靈親自嘅更新我哋，有啲咩攔阻住我，攔阻住我哋，唔能夠同你親近，我哋求主你嘅靈今日激勵我哋，叫我哋快跑嚟到跟從你。我哋同心合意嘅，我哋一齊嘅一個團隊合一嘅嚟到向上，嚟到去叫更多嘅人嚟到認識你。喺呢一個裏邊，我哋得着你所命定嘅福樂，因為呢個你嘅心意係賜福俾我哋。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咁你祈禱。奉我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